其實香港有好多好有特色嘅小店啦，如果你冇做好推廣，慢慢消失咗，呢個都係我哋唔想見到嘅。其實我哋喺香港嘅3年咧，發現好多香港佢比較有地道嘅食品啦，或者好玩嘅地方啦。我哋呢啲比較有特色嘅嘢食，因為佢冇做推廣而捱唔住，唔見咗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可惜嘅。希望你哋可以快啲行動起嚟，認知到呢個推廣嘅重要性，可以行出嚟做好自己品牌嘅呢個推廣，就好似我哋咁，自己行出嚟去介紹我哋自己公司，我哋都會知道自己嘅嘢好嘅嘢嘛，但係我哋要俾更加多嘅人會知道佢，令我哋呢樣嘢可以傳達到出去。我哋唔好介意自己生得靚唔靚，講得好唔好，你行出嚟就係第一步，你唔行出嚟，永遠你都冇機會。行出嚟，無窮個空間去等你，可塑性空間亦都非常之多，所以我哋等住你啊！幫我點個關注啦，你就係自己人啦，後面仲有更多嘅獨家資訊分享俾你哋。